落大茶山其實咧，每個茶山咧都有自己嘅個性同埋自己嘅特點嘅。咁如果我而家身處嘅位置咧，就係爾邦大黑山林。咁呢度嘅茶咧，係爾邦裏邊咧最有個性嘅，因為佢有中葉種、細葉種，甚至都有少少貓耳朵。咁如果咧要夾硬係揀一個貓耳朵啊，或者一個係非常之特別嘅好細嗰啲咩叫鷹嘴舌啊，咁係真係會痛苦啲啊，會搞死嘅。因為呢度係一棵，嗰度一棵。好似我坐呢個位置咧，咁幾棵咧都係細葉種茶嚟嘅，加埋佢真係好高大，好高咧。咁成個原子森林裏邊咧，都係咩咧？都係茶，不過要慢慢去玩先得嘅。所以可以話係呢度嘅茶咧，係成個爾邦裏邊咧最經典嘅。所以想嗱，你可以飲到爾邦茶，講真已經係唔錯啦。咁如果你真係更加有追求嘅咧，咁呢度大黑心嘅茶咧，咁有條件咧，點都要試下嘅。人一世，物一世啊嘛。你話係唔係？我都未做過呢度嘅茶，咁都係第一次做一個小嘗試。哇，太多蚊啦，唔知心諗唔得啊！點讚關注，一起進步。